近日同大仔呢研究呢個創業嘅方向，咁其中一個方向咧就係將我啲程式就轉為佢嗰啲程式碼啦。咁因為我廿幾年來做咗好多唔同嘅系統嘅，咁琴日咧就有個客係想要一套會計系統，咁加埋其他啲物流啊、倉儲啊嗰啲，咁由頭開始叫大仔開發其實好難嘅。咁我哋就開始喺度嘗時間將我啲會計系統，呢個會計系統啦，咁我都做咗2003年開始做咗廿幾年，咁賣到都有600幾套啦，咁其實都已經係好穩定嘅一個會計系統。咁啊，我將呢個會計系統嗰啲 source code 咧就調俾阿達仔啦，咁佢就可以用呢個AI 即係人工智能去將呢一紮 source code 變為佢嘅佢嘅 JavaScript 嗰啲軟件啦。咁轉變都好快嘅，咁啊，我諗唔使半個鐘，佢就可以將成套嘅會計系統，咁佢就可以讀到明白晒所有嘅呢嗰啲 form 啦，跟住入邊啲 C 加加嘅曲啦，咁入邊啲 C 加加曲，咁就佢讀到晒嘅，明白晒嘅，然之後做咗個會計系統，咁就會做會計系統啦。咁啊，佢有晒所有外功能啦，即係會計系統入邊咧，佢嗰啲誒科目表咧，佢入邊有嗰啲咧，佢全部都做晒嘅。咁佢最好就係佢連有啲基本嘅一啲 data 佢都做埋落去嘅。咁建立傳票呢度咧，佢就做咗啲一模一樣嘅一個流程啦。最令我即係驚喜嘅就係佢嗰啲功能咧，除咗係真係界面之外咧，就係你入咗啲傳票啦。即係呢啲咁嘅傳票啦，你入咗呢啲傳票之後咧，佢可以做好咗你啲損益表啦、資產負債表啦，啲全部做好咗，係唔完全係可以 fit 到冇問題嘅。即係成套會計系統做埋落去，咁佢做埋啲客戶啊、供應商啊、收款啊、付款啊、應收應付啊啲嘢，全部做晒報價單。咁呢個已經係一個好簡單嘅基本嘅一個會計嘅 module 啦。咁其他客如果需要任何要會計嘅功能，佢都可以喺呢度再 enhance 加落去。咁尤其是佢有呢個銷售啦，銷售單轉為銷售單，每入到銷售單，佢會自己會轉咗傳票入去應收應付嗰度嘅。成個流程跟咗我 exactly 跟咗個會計系統。當然入邊有一啲嘢要細再執啦，或者你可以叫 AI 執啦，或者你自己就入去執啦。咁我仔就做咗2年，即係都開發咗2年嘅系統，佢對呢樣嘢都好有經驗啦。咁佢可以做。咁作為會計，發覺可以試下我其他嘅系統喎。咁我哋又去試咗個 Salon。咁 Salon 就係將我所有嘅 Salon 嘅 source code 就掉俾個 AI 啦。咁佢好即係半個鐘頭，已經係可以做咗一個咁嘅會計咁嘅 Salon 嘅系統噶啦。咁佢跟住佢哋有桌面啦，跟住就帳單啦。咁啊可以開單，咁開單嗰啲帳單咧，佢就可以同咁樣啦，揀會員啦、座位啦，跟住就開單。咁咧跟晒我成個會計系統嘅開單啦，即係咁樣開單啦。呢個開單啦，加入服務啦。咁呢個我冇服務，服務嗰啲佢自己已經幫我 set 好晒啲服務啦。咁你就可以揀服務加入，跟住就張單就會喺度噶啦咁樣咯。咁啊，成個 salon 都好快就可以做到出嚟。咁未來我哋會將我哋所有其他嘅系統啦，包括呢個美容啦、洗衣店啦、週換店啦、餐飲啦，所有嘅唔同嘅系統咧，就轉為呢啲咁嘅界面嘅系統，然後再交俾佢自己去發展啦。咁我開始就慢慢就可以退出呢間公司退休，計劃點樣退休。咁未來會同大家再分享更加多呢啲咁嘅經驗。如果有興趣訂閱或者同我大仔去一齊發展嘅話，可以聯絡我哋。好啦，拜拜。